大家好，歡迎嚟到大張教室，我係大張姑娘啦。我咧早前咧收到一個咧以前嘅同學仔啦，咁啊 WhatsApp 揾我啦，佢咧就同我講，張姑娘啊，我咧屋企附近咧最近裝咗而家咧運輸署新嘅嗰個交通裝置，但係咧我搞佢唔掂啊，因為咧我唔識得撳佢個掣。咁其實咧有一啲嘅朋友咧，其實可能已經畢業咗防控中心一段時間啦，咁或者可能對於而家咧一啲新型嘅交通燈裝置咧，可能個認識都唔係好多喎。咁所以今日咧我都好想咧同大家咧都分享翻下呢個新型嘅交通燈嘅發聲裝置嗰個操作啦、環境啦，大家去面對接觸到嘅時間咧，可以點樣做？咁當然啦，我知道有啲朋友仔咧，因為而家都仲係喺防控中心度上堂啦，我都相信咧，大家嘅導師都應該會教大家。咁啊，有一啲朋友仔可能就唔係好熟喎，咁所以咧，我都而家同大家咧，不如都一齊認識下。咁如果咧你發覺你身邊有啲朋友佢哋唔熟咧，都可以將而家嘅影片咧 share 俾佢哋知道，希望咧透過呢條影片可以認識下而家香港新嘅交通燈裝置嘅一啲形式。好。事不宜遲，咁我哋而家即刻去邊啦！而家咧我就身處咧喺呢個營盤街啦，同埋元州街嘅交界。咁啊，其實喺我而家前面嘅一個十字路口咧，其實已經咧就裝咗一個新嘅發聲交通燈裝置啦。咁啊，佢同我哋以前嘅交通燈裝置嗰個按手掣唔同咧，就在於其實佢而家係一個長方形嘅盒啦。咁啊，其實咧佢有三面啦，通常咧我哋就面向住嘅一面啦，另外就有左右兩側。咁而呢個新款嘅交通燈按手嘅裝置咧，咁喺上面會有一個燈啦，咁啊方便俾一啲弱視嘅朋友可以見到。其次咧，咁就係佢喺另一邊嘅位置咧，佢就會有一個叫做地圖啦。咁呢個地圖咧就係喺呢個長方形嘅盒嘅叫做側邊靠下方嘅位置啦。咁而且咧，呢個裏面就有啲符號嘅喎。咁通常呢啲符號咧，都我哋話叫做由下而上摸起嘅。咁佢會有時會見到最底嗰個係一個箭嘴啦，然後跟住咧有一條橫線，跟住再摸上去咧，咁其實有機會有一條直線，而直線嘅旁邊左或者右咧會有一個長方形間。咁跟住摸到上再一路摸嘅時間咧，又會再有一條橫線嘅。咁而呢一啲嘅符號都有特別嘅意思，咁我哋稍後再解釋。咁除咗地圖之外咧，咁當然啦，佢有個好清晰嘅聲音導航嘅裝置啦。咁喺紅燈嘅時間咧，佢就會係噹噹噹咁嘅聲音；到去綠燈嘅時間就係我哋好密集嘅嘟嘟嘟嘟嘟嗰啲聲音啦。嗱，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其實佢仲有一個都係比以前新嘅裝置咧，就係佢嘅底部仍然咧都係會有呢一個箭嘴嘅方向啦，指示緊呢個馬路嘅位置，同埋咧佢如果喺而家我哋叫紅燈嘅時候，我哋撳掣咧佢會有聲音嘅，例如好似現在我而家用隻手撳下佢嘅箭嘴下面嘅底部嘅箭嘴。元州街營盤街，元州街營盤街，係啦，咁佢咧就分別咧會有廣東話、普通話同埋英文咧，去話俾你知你而家身處嘅交通燈嘅呢一個過路口咧嗰個路名嘅，係啦。咁而呢一個咧，因為你發覺我如果睇到熒幕嘅朋友仔咧，其實佢係成個都橙色啦，但係咧喺佢周邊咧就係灰色嘅。咁而呢一個咧就屬於就無需按燈，只係等候燈號咧，咁佢就會自己轉燈噶啦。咁但係有一啲咧其實係藍色嘅，咁藍色嗰一啲咧就代表佢係有得按掣按鍵之後咧，佢係會快啲轉燈嘅。我而家咧就去咗咧青山道同埋九江街嘅交界，咁呢度咧同樣都係有一個過馬路口，安裝咗新嘅交通燈裝置啦。咁佢依然都係長方形盒啦，咁同頭先講嗰個就有啲唔同啦，因為呢一個咧除咗係橙色嘅底色之外咧，佢嘅周邊咧其實係藍色嘅。咁咧，而如果咧，我哋假設呢一款同嗰一款最大嘅分別咧，佢就多咗一個可以按鈕嘅位置。咁啊，其實咧，如果我哋係視障嘅朋友啦，咁你有兩個方法嘅。咁第一咧，就要喺一個我哋叫面向住交通燈裝置嘅時候嘅正面咧，其實佢會有一個頂部嘅位置咧，就有一個感應位嘅。只要掂住個頂啦。咁其實佢就會有啲嘟嘟聲，又或者咧就可以撳去中間，嗱要去到近中間嘅位置咧，就有一個按鈕嘅。
係啦，咁啊大概喺個長方形盒嘅中間位啦。咁我之前咧就真係有個會員啦，就問我啊，姑娘，我以前嗰個咧係可以撳噶，因為佢個住嘅地區如果唔按掣咧，其實佢就唔會轉燈嘅。咁咧佢就揾唔翻個掣，因為可能佢唔係好知啦。咁所以咧後來佢就即係就 send message 問我啦。咁我就分享俾佢聽啊，你可以留意下咧嗰個長方形盒嘅最頂咧嘅邊位啦，睇下喐下摸下會唔會有啲聲音。如果唔係咧，就要去到佢中間嘅位置咧，就按一個掣，即係按嘅時候應該都聽到嘟一聲嘅。咁問我嘅嗰個會員咧，其實有少少弱聽啦，咁佢就唔係好聽得清嘅。咁所以我都叫你試下做唔做到啦。咁如果咧即係有困難成日都可以去問我哋。係啦，咁啊，其實呢個咧都想分享俾大家知啦。咁其實而家新嘅交通燈咧，其實都真係方便咗好多嘅，因為咧佢喺嗰個聲音嗰個頻率比以前更加清晰啦，咁同埋大聲咗啦。咁加上咧，因為佢個盒大咗啦，對一啲弱視嘅朋友咧，其實佢哋係容易咗去聽到啲聲音啦。咁再加上夜晚咧，其實佢有燈咧，亦都係易啲揾得到呢一個交通燈口嘅。好啊，咁啊，頭先咧都簡單咧介紹咗而家最新嘅交通燈裝置嗰個模式啦，或者佢一啲設計，咁啊希望都幫到一啲視障朋友啦，可以知道咧，原來嚟緊運輸署咧都有呢個新款嘅交通燈，咁其實佢嚟緊應該陸陸續續咧都會可能喺大家居住嘅地方會見到啦，咁而大家見到嘅時間而又真係唔係好知點樣做咧，唔緊要嘅，歡迎你留言話俾我聽，或者等我睇下可唔可以 PM 揾到你。咁樣係啦，咁啊有需要嘅可以 send message 啦，可以 email 俾我啦，咁樣咁啊，其實都有啲朋友仔咧係send email 俾我噶，我係有睇同有覆噶。咁大家係啦，咁啊歡迎大家都多多支持啦，亦都將呢個影片 send 俾有需要嘅朋友。咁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